係我今日呢兩日咧都見到同學咧都好積極咁樣投入啦嚇，咁啊成個運動會咧見到同學咧都係積極參與嘅，咁啊個個嘅社咧都即係為咗佢哋嘅同學啦打氣啦，咁我見到咧亦都同學咧喺賽場上面咧都係迸發出最強嘅力量，咁啊即係佢哋都係競逐每一個賽事嘅錦標嘅，咁啊亦都好深印象就係話同學咧都係互相打氣嘅，咁我個即係精神咧係都值得嘉許嘅。